荷里活有間大酒店啊，有3個肥婆學踢波啊，學踢波，你又踢佢又踢，卒之就踢咗落河啊！你想執翻個波，我幫你執個波啦。我飆落去水，雙手攬住個波，我浮上去水面，佢捉住個波，佢個心想話接住，點知叉咗腳落河。我望救佢命，驚佢又砸死我，揾多2個肥婆合力去拖，好彩又救醒咗。你哋玩波應該要小心噃。講到荷里活有間大酒店，3個肥婆學踢波啊，學踢波，你又踢佢又踢，卒之就踢咗落河啊！佢吱吱阿咗，佢真囉嗦，居然窒阿哥，都只為執個波。好彩我讀過詩書就不易發火，否則呢我又再兜腳踢佢落河啊！講到荷里活呢間大酒店，有個肥婆為學踢波，差啲命冇咗。你哋玩波應該要小心噃。多謝。